矛。唉，冇啦，O C 啦，O C，O C，O C，爆咩波？O C 啦，O C 啦，O C 啦。點意啊，龍飛。喂，如果佢溪，我想換技喎。溪咯，溪住先啦，咁換嘅睇住。佢哋 engage，佢哋 engage。打 West，打 West，冇控點，冇控點。未打，未交期。係冇控點。望縮嗰陣。圍牆邊我擺啲種子啊？你自己踩啊！3層嗰陣。你換到，你繼續啦。對面有技。嚟啦，打啦，打啦！前打我排解咗控。打咗我，打咗我。雲矛5秒。係咪有個雞頭啊？係你邊啊？等先，唔使。我啱啱觸發咗披風。總之前排就係有3層啦。點一貼士兵甲。我唔好咁樣入啊！你 DPS 打唔到嘅。後少少佢過嚟啦，後少少佢過嚟先回頭咯。喂啊！靚 J。佢哋又未打。追完咗打。未打㗎，睇住啊！喂，靚！哇！前排解咗控。好。我速位俾個雞頭。OK， 大寶。我睇住打咗手。波 S 唔該。雲矛3秒。唔使理我，我自己波。S 位嗰堆。我暈唔到佢哋。我要啲塔坤睇住啊！你哋啲奶後面要回一回喎。爆爆地啊！要殺一殺。可唔可以唔好兜翻嗰個速度啊？又得翻我速度。你攞。喂，冇事，我夾技咯。我有技。有冇 Judy 啊？我俾我大寶。雞頭中間。靚雞頭。要發熱。我哋又拉先。等佢哋過嚟打。等佢哋入速啊！翻去一試啊！攞種子。唔攞種子啊！你哋。我攞。我哋扭翻 end up 啊！佢哋想入去攞塔啊嘛？可能係。睇住啊！解咗控。我貼緊7。踩種子，睇住打咗佢，打咩？我俾個解控你先，俾個解控。打前面呢隻。佢彈到度，佢。士兵頭。OK， 有冇雞頭？後面咯。我交俾你。對面有技。佢拉埋喺中間喎。得。你未接波？未必有波波。我貼緊7。解咗控，睇住，你打咗。咪打你。有冇 Judy？縮嗰陣。走。OK，Judy 冇先 Judy。喂，睇住我哋有啲差，啲血有啲差。佢哋都唔好。雞頭啊！剔咩？放多。拉後先，唔好喺個速度打，喂，好撚騎啊個速。拉好。睇住有怪啊！睇住啊！靚，打塔坤。我 rest 咗。唔得，你睇住啊！囂卡。咦，原來 rest 唔到㗎啱啱。打咗未㗎？打咗㗎啦，打晒。打咗落塔坤度。咪我10秒雲矛。哇！啲風。5秒解控啊！10秒大寶。雞頭我掉落多底。喂，一定要打速咩？唔一定㗎，其實繼續拉係 open world 啦。睇住，哇！屌你老母閪！哇！臭閪啊！我 share 完咗打。咁咪俾人彈。喂，做咩搶撚咗我種子？喂！冇啊，雲矛要10秒。佢哋想 commit 咯。睇住啊！打緊我。我冇技，要補。補一石。喂，我抗退咗，我 rest 啊！打中間嗰扎。roll 頭。暈咗。靚啊！雞頭左邊，食咗我成。Keep going。隻彈喺度執嘢啊！後邊呢隻彈。Keep going。你都要推㗎啦，冇辦法咧。隻彈。而家準備打下波，冇士兵頭。可以打前排火雞可以講雲矛2秒。OK。靚，打後邊係彈，睇住打前點，打嘅 follow 頭先，打 follow 頭先。
哇，個雲矛爭少少。我哋追緊隻骷髏，我同阿 Ethan。你跟佢，你跟佢，你跟佢哋，你跟佢哋。瞓唔咗你打埋。你冇咗2隻 DPS 啊？得冇事。我殺咗，收咗，收咗。執嘢。 good shit good shit good shit。繼續追呢度 Annie 追緊 Annie 追緊兩隻。盾標上隻貓。啊，未必追唔追到？你轉唔轉得鞋嘅？未必。你轉鞋嘅啊？轉鞋嘅，轉鞋嘅。你而家轉鞋嘅，你未摸到佢轉鞋嘅先。我慢追佢。都係戰鬥。佢向嗰邊啊？向緊我呢個位行。揾到嘅。你啊，輕點就係隻。靚。走去邊啊？邊邊就哇！屌你有冇換技先？你落嚟啊！